酥皮泡芙咧，我試過好多個配方，但最後我發現其實重要嘅咧係方法而唔係配方。如果呢個配方唔係話出錯太大嘅話咧，你按照呢啲小細節，你都可以做出一個空心完美嘅大泡芙。呢期視頻依然係超多細節。首先我哋攞大概3到4個雞蛋，一直擺喺60度嘅熱水嗰度保溫。我哋先嚟做酥皮嘅部分，黃油咧我哋要軟化到好似牙膏咁嘅狀態，跟手咧再將糖粉同埋麵粉擺落去。用個硅膠鏟慢慢去撳，以按壓嘅方式將啲粉類全部食入黃油度。撈勻咗之後呢，係咪有啲似曲奇嘅麵糊啊？將呢個黃油麵團擺喺油紙嘅中間，壓成大概3到4毫米嘅厚度，再將佢擺喺冷凍嗰度10分鐘定一定型。凍硬咗之後呢，我哋再攞個圓形嘅容器，將個酥皮吸出嚟。我呢就用咗屋企裝米嗰個量杯，全部吸晒出嚟之後，我哋再擺喺冷凍嗰度備用，係結冰嗰層啊。搞掂酥皮部分呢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做泡芙麵糊嘅部分。第一次整呢，就建議用不鏽鋼鑊，唔好用不黏鑊，咁樣可以方便大家觀察麵糊嘅狀態。呢一步先係做好泡芙嘅關鍵。黃油同水呢，我哋一定要加熱到佢煮滾。煮滾咗之後呢，就熄火。擺入麵粉之前一定要熄火。將啲粉擺落去之後呢，快速翻拌，將黃油同埋啲粉撈埋。跟手咧，再開翻最細火，一直去翻炒佢，炒到個鑊底有一層薄薄嘅膜咧，就 OK 啦。呢一步咧就係泡芙陣間烤嗰陣，佢可唔可以發大空心嘅關鍵步驟啦。你嗰啲麵粉通過呢一個操作咧，佢吸飽咗水，咁陣間烤嗰陣咧，水蒸氣受熱膨脹，所以個泡芙先至會空心嘅。如果你實在係冇不鏽鋼鑊，係用不黏鑊嘅話咧，咁咧就係用細火大概炒佢分半鐘就 OK 噶啦。成嚿咁擺喺容器嗰度，唔好攤開佢，盡量令佢保溫，唔好散熱。跟住我哋再將保溫緊嘅雞蛋，呢個雞蛋係溫溫熱嘅，因為冷藏嘅雞蛋咧，佢會降低麵團嘅溫度，咁樣麵團嘅糊化程度比較低，就會影響泡芙膨脹嘅爆發力啦。第一個咧就可以成隻擺落去麵糊度，跟住再用打蛋器嘅中速將佢完全攪散。剩低嘅雞蛋咧就唔好擺落麵糊度啦，我哋擺喺個容器度，跟住將個雞蛋發散，跟住再將雞蛋液一半倒落去，繼續用打蛋器嘅中速去打發。呢個時候你會發現個麵團已經冇咁散啦，佢會慢慢聚攏喺個打蛋頭嗰度。但係呢個程度係唔夠嘅，我哋繼續加入一半嘅蛋液，用打蛋器繼續去攪拌。嗱，熟晒嘅麵粉咧已經冇晒筋性噶啦，所以就放心用打蛋器去打。嗱，最後嗰啲雞蛋液咧，每加完一次攪拌均勻之後，我哋都要用軟刮刀去檢查一下。呢個時候將啲麵糊刮起咧，雖然佢可以初步形成一個倒三角形，但係呢一個麵糊嘅狀態嘅流動性仲係欠佳嘅。如果攞呢個咁乾嘅麵糊去烤呢，個泡芙係膨脹唔起身嘅。跟住我哋再少量多次咁樣去加雞蛋液落去。雞蛋嘅用量唔固定，係有選擇性咁樣去加。一般3個大雞蛋呢都會有剩啲啲嘅，我就剩低咗咁多，直到個麵糊可以咁樣掛喺嗰個軟刮刀嗰度，係呈一個倒三角形嘅。跌落個盤度嗰啲麵糊呢，佢個層次都會非常之分明嘅，唔會即刻融入剩低嗰啲麵糊嗰度。咁呢個狀態就啱啦。最後再將啲麵糊裝落裱花袋度。烤盤呢，我哋盡量用一個比較透氣嘅呢一啲烤網，咁樣咧就可以減少泡芙撩底嘅可能性。如果你嘅麵糊狀態啱呢，啲泡芙擠落去呢，佢係挺身嘅，佢唔會撇落去。佢會保留你擠落去嗰陣留低嗰啲水波紋。如果啲麵糊擠落去即刻攤開，佢有流動性嘅話呢，咁個麵糊就稀咗，咁做出嚟嘅泡芙就肯定係失敗嘅。我哋擠泡芙嗰陣嘅大細呢，最好係同嗰個酥皮嘅大細差唔多。跟住再將啱啱準備好嘅酥皮攞出嚟，一個一個咁樣吸上去。烤之前噴一層水，加速泡芙的膨脹。烤箱我就已經提前預熱好㗎啦，所需要嘅時間同溫度呢，打喺屏幕上面。媽呀！泡芙膨脹的過程，你就說是不是超治癒的？初露都給我香迷糊了。食得泡芙咧就離唔開奶油噶啦。咁今日咧再安利多一款超濃郁嘅黑朱古力奶油。嗱，我哋將黑朱古力、可可粉同埋淡奶油擺埋一齊，用微波爐叮30秒或者隔溫水將啲朱古力溶咗佢，跟住擺喺冷藏嗰度雪佢半個鐘，一定要雪凍咗先嚟用。如果唔係奶油咧係打發唔起身嘅。跟住咧淡奶油係100克，糖咧係擺5克。我哋一路打到嗰啲奶油有700分咧，就可以加入啱啱準備嘅朱古力醬啦。基本上我哋打蛋器開翻最低速，將啲朱古力醬同埋淡奶油撈勻咧，佢嘅硬度又都差唔多夠
噶啦。一份絲滑嘅可可奶油咧就打好啦，喺泡芙個底度用支筷子篤個窿仔。自己食嘅泡芙咧，你真係想要幾足料就有幾足料啊！我烤嘅泡芙咧，佢空心得比較多，所以我呢度100幾克嘅奶油咧，淨係可以灌2個泡芙。咁我哋食泡芙咧，係要食嗰陣先至會灌奶油，唔係嘅話咧，嗰個泡芙就會軟落嚟嘅。擠咗再即刻食係最好嘅。按照呢個方法烤出嚟嘅泡芙，每一個上色都非常之均勻，亦都係脹卜卜、圓碌碌，唔會黏底。嗰層脆皮啊，真係脆到冇朋友㗎。可以烤出一個咁大嘅空心泡芙，真係成就感滿滿。注意好呢啲咁嘅小細節，你都可以烤出同款嘅空心大泡芙。